喂，喂，你好。你好啊，姐姐仔，點樣咧？你係分享你嘅故事啊，定係問下我嘅狀況嘅咧？如果問我狀況嘅咧，我係肥撚柒事啦吓。子媛姐姐，我就想問下咧，我仲要唔要繼續呢段婚姻啊？因為咧，我今年年初先結婚噶。你唔好講嘢講咁快啊，你可以慢慢地講嘛，好似咧講到要絕氣咁樣嘅喎。你話要繼唔繼續呢段婚姻？你好年輕咁啊，聽你把聲音喎，啱啱年初先結婚。我今年先係啊，我今年先27歲。咁係咩事咧？點解話要問要唔要繼續經營咧？你啱啱年底結婚，點解你又諗住咁徘徊咧？因為我老公啊，同我家婆啊，叫我阿媽咧還翻嗰啲彩禮錢俾佢啊。唔係咁渣啊！遇到個渣男喎，如果係咁樣嘅。後尾啊，佢仲同我媽屋企啊，同我屋企嗰啲人啊打咗起身啊！你話啦，呢啲場面啊，我幾尷尬啊！點解啊？小賢姐姐，我將呢件事同你講下，分析下啦。即係我媽咧，我家婆啊，叫我問我媽幾時還翻嗰啲彩禮錢俾佢啊？點解咁差嘅？點解你人嫁老公，你嫁老公啊？你嫁嗰個男仔，佢真係有問題嘅喎。如果係咁樣嘅話，你嫁咗俾佢，佢仲要問你攞翻啲彩禮喎，好搞笑嘅喎。係咯，我都諗唔到咁噶嘛。佢話叫我媽咧還翻嗰啲彩禮錢咧，俾佢啲親戚啊。你聽我講啦，我將呢件事咧同你幫我分析下。即係我媽我家婆啊問我媽咧還翻嗰啲彩禮錢俾佢，話俾佢還翻佢啲親戚喎。咁講結婚嗰陣啊，講好嗰啲彩禮錢係68000噶嘛。其實我屋企人一直都唔同意我嫁俾呢個老公㗎，因為佢屋企條件唔係咁好。因為屋企咧仲有一個妹咧喺度讀緊大學㗎，佢仲喺度幫我老公咧供緊一層樓，啱啱去年先供完。我同我老公啊拍緊拖，拍咗3年。老公年紀大咗㗎嘛，咁佢屋企人不停咁喺度催佢結婚。我覺得咧佢人又幾好嘅，又幾遷就我，平時都氹得我幾開心噶，所以我咪應承咗我老公咯。咁應承你老公，咁點解咧又講到乜嘢嘅？咁點解又講到去退禮金嘅？其實係咯，咁啱啱開始嘅時候咧，先姐姐你聽我講，即係講咧啱啱開始咧，我哋講好嘅彩禮係68000噶嘛。其實一開始講係168000噶，唔係68000啊！我家婆啊，一直喺度同我講。我想問下你咧，你廣東邊度嘅168000？廣東湛江噶。嗱，你唔好呃我，我聽啲聲音聽得出嚟嘅喎。廣東湛江嘅都係168000嘅咩？嗰啲禮金。唉，而今嗰啲啊，結婚啊，濕碎啦，都係10幾萬起噶啦。10幾萬。我嗰啲68000嗰啲啊。我哋係湛江本地人嚟噶。湛江吳村定係梅鹿啊？徐聞啊？市區嗰度噶。湛江有市區嘅咩？點解我唔知嘅？下山區啊。下山區啊，我都冇聽過嘅喎。湛江係市區咧，佢分下山區同埋赤坎區分2個區噶。你聽唔聽得到啊？人哋唔係茂名嘅，人哋下山區同埋赤坎區啊。你繼續講。係啊，我係湛江下山區嗰邊嘅嗰啲城中村嗰啲啊。咁你咪好有錢咯？如果城中村嘅話，一般啦，因為有啲城中村咧，有啲有嗰啲拆遷費噶嘛，但係唔係所有城中村都係咁有錢噶。有啲咧城中村咧，佢冇唔係幾多嗰啲拆遷費噶嘛。我嗰邊咧唔係幾多噶咋。所以家庭上面覺得一般一般咯。咁一般一般，咁你繼續講埋佢啊。咁咧一開始咧嗰啲彩禮啊係講好係68000噶嘛，其實一開始講咧係168000噶，唔係68000噶。因為我家婆一直喺度同我媽咧喺度講傾解啊，話屋企困難，又話前幾個月咧我家公啊撞親隻腳。話使咗唔少錢噶啦，所以仲話有個姑仔咧，仲喺度讀緊大學，話屋企咧冇咩錢。我媽會話咯，佢咁多借口嘅，
睇命都係唔想俾咁多錢噶啦，佢真係想白白攞個新抱嘅啫。當時我即係你覺得聽我媽咁佢白攞個新抱啊？係咯，我媽話16,800咁少，唉，都唔捨得出，係咪先？咁討價還價都係正常嘅，係咪啊？姐姐冇理由咧，我開咗禮金，我開得咁高，人哋啲多禮金都唔講價噶嘛。作為一般人都會講價啦。我想講過呢個話題嘅時候咧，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啊，你哋屋企咧出禮金嘅時候咧，會唔會話乜嘢啊？會唔會話咧講價之類嘅？你哋嗰邊會唔會講價嘅咧？我哋嗰邊咧，你哋嗰邊有冇講價？我哋廣東邊個地區會講價嘅咧？咁你繼續講埋佢啊！如果係咁樣嘅，係我媽話，如果我咁樣嫁過去嘅話咧，唔值錢噶嘛。你阿媽？我驚啊，到時驚我家婆咧去蝦我啊！而且咧，我覺得我家婆根本就係睇唔起我。佢點會睇唔起你呢？佢娶得你點會睇唔起你呢？你儲咗個門，你都成為佢哋個屋企人咯，點會睇唔起你呢？睇唔起你應該唔娶你先係噶。16,800啊，佢娶你啊，佢都要同我傾價啊！你話啦，我想問下你咩學歷噶？講真話喎，因為我聽得出噶喎。高中啊。你高中學歷啊？你做咩經理啊？金領定係白領定係銀領啊？白領做文員噶，係啊。文員先啊？文員工資高唔高啊？喺湛江嗰啲地區嘅工資呢，一般都係3,000、3,4千比較多啲啦。哦，咁係因為我啲屬於3線城市噶嘛。咁你屬於3線城市。我想問下咧，廣州嘅禮金幾多嘅？順德嘅禮金幾多嘅？廣州你知唔知一線城市嚟嘅係咪？熟唔熟啊？我對廣州嗰邊咧唔係幾熟。對廣州嗰邊唔熟。咁我想問下直播間嘅順德嘅、廣州嘅、番禺嘅呢啲咁樣嘅城市嘅我想問下你哋嘅禮金又係幾多嘅咧？咁你哋嗰邊咧係咁高禮金嘅係咪啊？一般啦，而今嘅啲特別係吳川嗰邊啊，禮金啊仲更加高啦。不過咧，我哋嗰邊而家係一般情況嘅家庭都係十幾萬噶。咁我想問下你吓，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啊。咁你哋陪嫁啲乜嘢過去啊？陪嫁樓啊，定係陪嫁車啊，定係陪嫁啲乜嘢？陪過一個車咯。咁你繼續講。其實小妍姐姐，其實外省嗰啲人啊，禮金啊，比我哋廣東嗰啲人啲禮金仲高啦，係咪先？我哋湛江嗰邊嗰啲禮金咧算低噶啦。我媽話如果係咁樣嫁過去嘅話咧，我家婆啊實係蝦我噶，而且咧我覺得我家婆唔想俾呢啲錢出來，就係睇唔起我。咁點啊？咁就係睇唔起，但係你都結咗婚咯喎，你唔係話年初你結咗婚嘅啦咩？係啊，我話當時噶嘛，結婚之前啊，我媽話咧，我養咗我咁大，本來咧希望我嫁一個好啲嘅噶嘛，點知咧，變成咁樣喎。點解會搞成咁樣？我明知結咗婚啦，點解仲要嘈翻攞翻啲禮金咧？人哋你係俾咗6,800蚊禮金嚟嘅啫喎。咁你俾咗6,800蚊禮金你，咁點解要嘈住攞翻嚟咧？其實都正常啊，6,800嘅話我都覺得可以接受啊。因為當時咧，我媽話要撐嗰啲面子噶嘛，就講咧叫佢攞16,800過來撐嗰啲面子咧，俾啲親戚朋友好睇啲噶嘛。點好睇法？因為唔可以俾人哋知道咧。我個女啊，先係攞到啲6,800個禮，咁樣覺得俾啲親戚咧唔好睇噶嘛，咪叫佢表面上咧做足嗰啲面子俾人哋睇，咪話叫佢過嗰啲。咁就話咧，我媽話一彩禮少，仲唔使陪嫁。咁咪當時同佢講咗嗰啲
叫佢俾嗰啲16.8萬個彩禮出嚟。等等，呢個琵琶話我弟弟拍咗一個廣西嘅話要18萬彩禮，一邊廣西嘅幾多錢彩禮？我真係唔知喎，琵琶，你繼續講。咁咧，佢叫我家婆攞嗰16.8萬嗰個彩禮過嚟做個牌面噶嘛，撐個場面俾人哋睇噶嘛。到時候結完婚之後就退翻嗰十萬翻俾佢噶嘛。咁我家婆咧咪叫佢啲親戚咧湊夠嗰啲10萬由一個人就16.8萬俾我媽咯。哦，即係借多10萬，借多10萬俾你阿媽。係啊，佢同佢啲親戚咧借夠嗰啲10萬。哦，其實本來6.8萬嘅，咁後尾咧就借多10萬蚊俾你阿媽啦，就撐場。唔係啊，即係話咧一開始咧係話16.8萬噶嘛，咁我家婆咧又同我媽咧就傾實價噶嘛，話6.8萬。咁我媽話為咗撐面子咧，就叫佢過嚟咧就攞16萬過嚟，到時結完婚之後咧，將呢10萬咧就退翻去俾佢。咁咪即係話咯，係咯，咁繼續講啊。咁點知咧，我啲錢到我媽手嗰度咧，我哥去打牌輸咗呢10萬蚊。我嫂話咧，如果我媽咧唔幫我哥還嗰啲錢咧，要同我哥離婚，仲將肚裏面嗰啲 BB 落咗佢。所以我媽話咁啱得咁巧就去打牌，咁啱得咁巧就冇咗啲錢。係咯，咁真係好咁啱得咁巧噶喎！你哋成家人都咁我哥咁係結婚之前嘅噶嘛，唔係結婚之後噶。咁點解收咗禮金咧就還咗佢先呢？點解嗰10萬蚊係人哋嘅喎？如果係咁樣嘅話，因為我媽當時攞到嘅時候呢，未有咁及時俾翻我家婆噶嘛，仲喺我媽嘅手上。咁我就攞咗過去幫你哥還債係咪？係啊，因為我嫂話呢，如果我媽唔幫佢還佢就要同我哥離婚，仲要將肚裏面嗰啲 BB 打咗佢噶嘛，落咗噶嘛。所以我媽咪攞嗰啲錢俾我哥還債咯。咁你阿媽係咪唔啱啊？唉，怕嗰啲係攞嚟應急啫嘛。怕結婚嘅時候呢，啲人過嚟嘈所以呢，你話啦，直播咁樣呢，唉，我媽有咩唔啱喎？係咪先？而且呢，我媽只係攞嚟應急啫嘛，又唔係話唔俾翻俾佢。應急，咁你將人哋啲錢攞咗翻去，人哋點應急啊？咁人哋都有，人哋見你媽咪有急事先借錢俾你嘅啫。咁你而家應急係點樣啊？就係幫我阿哥呢還嗰啲打牌嗰啲錢噶嘛。咁你幫你阿哥還打牌啲錢，咁人哋啲錢點算啊？所以而家咪就係攞唔到咯。咁你即係咩意思啊？所以我同我家婆講咗嗰啲錢而家用唔咗噶嘛，咁等以後我哋慢慢呢有咗錢嘅時候再還翻俾我家婆咯。但係我家婆唔肯仲要走去攞我媽。我想問下你肯唔肯啊？我想問下你肯唔肯啊？如果俾你直播間嘅人，我想問下你哋嘅啫，你哋肯唔肯啊？如果俾你，呢個 Bell 咁得閒嘅呢個，你好啊 Bell啊。係啊，你好啊。係點啊？我今日放假噶嘛，星期六唔使做噶嘛。星期六唔使做啊。係啊，5天工作啊嘛，我哋。咁真係好啊。點啊？好啊，我想問咧，你哋嗰邊嘅禮金咧係要俾16萬出嚟，要 show 俾啲親戚朋友睇噶？我都唔使做啊 ，Bell，我哋係雙休嘅。耶！講下啦，講下呢個啦，呢個姐姐仔啊。喂，啲禮金咧係咪要 show 16萬出嚟 show 晒俾啲親戚朋友睇啊？呢啲就睇面啊？係啊。即係16萬攤晒張台度俾人睇嘅要。如果唔係咧，啲人我唔係好明啊，將啲錢擺出嚟俾人睇。如果唔係，你話俾人聽你有幾多錢禮金？咁我阿媽咧要將佢擺喺台面嗰度用個盤裝喺牌面嗰度，嗰啲親戚嚟睇。係咪隨便攞唔使客氣啊？係咪隨便都唔使客氣啊？好好笑啊！搵個盤擺啲16萬喺度，
跟住俾啲親戚朋友睇，你哋寫明呢個係幾多張100蚊我唔知你嗰邊啲幣值啦吓，一沓咁樣一沓擺去俾人睇啊？咁樣有面噶嘛，咁咪證明我老公嗰邊啊。揾個金盤擺係咪啊？我想知係咩盤啊？嗰個就係結婚嗰啲紅色嗰啲盤咯。哦，即係有冇嘢冚住㗎？有冇嘢蓋住㗎？咁唔係冚住啦，如果冚住人哋邊度睇得到啫？咁有透明蓋㗎嘛，傻瓜！冇嘅，一般我哋呢邊嗰度應該冇嘅。佢哋唔知咩盤嚟嘅，佢哋嗰度。俾我講一句，呢啲叫窮要面子活受罪。但係你話按照我哋廣東正常習俗嘅話，你過咗禮金過嚟，你正常女家嗰邊係回翻過去嘅，哪怕你回1蚊都係現場回嘅，冇可能話你嗰10幾萬唔回翻俾人哋嘅。你哪怕充面子，你充完面子你都係要跟住有所謂嘅擔嗰個所謂嗰個賠，即係嗰啲咁嗰禮節上面嗰啲嘢啦，肯定會放翻去一齊擔翻走嘅。但我媽話你暫時用噶嘛，留嚟備用要應急噶嘛，所以咪冇有。咁咪叫，因為你家婆你都講咗咯。佢話有俾咗我媽咧，只係冇俾咗8000蚊，有匯咗8000蚊俾我家婆噶。咁你咪空手套白狼？咁點可以叫空手套白狼？咁你都講你啲錢你家婆借親戚朋友借翻嚟嘅，咁你依家你導致你家婆失信於人喎。咁你係咪應該要你媽諗辦法問你媽嗰邊啲親戚朋友借翻嚟還翻俾你家婆咧？咁先合理咧？係咯，而家你阿媽係叫人哋即係你奶奶係喺親戚朋友面借揾啲人面去借翻嚟嘅喎。咁你點樣還翻呢啲錢俾佢啦？俾你奶奶啊？我係你奶奶，我都拋你走添啊！如果俾我就。而家咧唔係話唔還啊，係遲啲還啫嘛，因為我哥俾人哋追債啊。咁你要知道你家婆都俾人追債㗎。咪係咯，喂，我同你講啊，呢10萬蚊又開始，就以後再有一個第2個10萬。咁你聽我講先啦。你要你家婆喺你親戚朋友面前點抬得起頭咧？我知，但係我哥急啊嘛，因為佢俾人哋追債。咁你嗰邊有親戚朋友㗎，你自己娘家有親戚朋友㗎。咁你聽我講先啦，我知先知，你聽我將呢個事情同你哋講先啦。繼續啊，繼續啊。咁咧，我家婆啊，仲走過去同我媽嘈啊，我媽話我老公咧慢咗啊，攞咗我呢個吸血鬼。咁我同我老公商量咁啊，話將我呢套商品房咧押咗出去，先攞嗰筆錢咧俾佢阿爸阿媽話還債嘅。咁我老公開始都同意㗎，亦都俾錢咗俾我家婆噶啦。哦，即係你結咗婚之後咧，係同意你諗住去押咗你老公嗰間屋嚟俾你即係貸錢俾你老公即係你家婆嘅。因為我家婆會咧同我媽嘈噶嘛。咁套屋係邊個先？你有冇份嘅先？係你老公婚前定係婚後先？嗰套房咧係屬於婚前噶。哦，咁啊，你又係奶爺啦。你奶奶一定唔中意。咁即係空手套白狼，套完一套又一套喎。係咯。咁點可以嘅呢？嗰啲都係屬於婚前嘅噶嘛。咁而家係啊，婚前嘅都唔係共同財產喎，阿靚女。咁嗰套房啊，係我家婆當時供完之後，俾我老公結婚，屬於我哋兩公婆噶嘛。唔屬於你嘅，屬於你老公嘅，唔屬於你兩公婆嘅。咁我老公咪就係我嘅咯。唔一樣㗎。婚前財產同婚後財產唔一樣嘅。靚女，你普法啊？咁而家結咗婚之後，我老公嘅嘢咪就係我嘅咯，而且我老公都同意嘅。問題係你老公同意，你家婆唔同意咧，你都識講嘅套係你家婆公斷㗎啦。我老公都冇意見，你做咩有意見啫？你繼續講埋佢啊，繼續啊，仲有嘢講㗎，你即時係繼續啊。你話當初同意啊嘛？係啊。OK咧？我媽話咧，我而家同我老公一齊生活噶嘛，所以嗰間屋咧都寫埋我個名噶。但係咧呢間屋咧呢件事啊，唔知點解咧，俾我家婆知道咗啊，其實走去我媽度嘈，仲鬧我啊！我而家翻我媽嗰度咧，我媽話呢啲家庭啊唔要都罷啦，所以我而家咪就考慮咯，
啱啊，唔要啦。你不過你首先係還咗錢先啦，我建議你。唔係啊，你依家係你而家係點樣？你而家係貸錢出嚟還咗俾你家婆，咁但係咧，你而家咧又要嗰套屋咧寫埋你個名，寫佢名都冇用㗎，因為婚前嘅寫佢名，離婚都分唔到佢。咁我可以慢慢還噶嘛，壓咗將嗰套房壓咗。咁點解你阿哥啲債你又唔慢慢還嘅？嗰啲債啊，咁我而家先一我要樣可以。揾財仔噶嘛，係咪啊？我唔知你嗰邊叫咩啦。都係財仔，係啊，都係財仔啊嘛。咁點解你唔揾財仔咩叫咧？財仔啊？大耳窿啊？信貸公司。業務啊，咁而家係人哋追債噶嘛，跟人命關天，你傻噶咩？咁啊先你還。真係傻咯！你傻出唔傻？你傻出唔傻入咯？我頂你個肺！你啊奶奶攞個借問啲親戚朋友借嗰16萬過嚟，嗰10萬要還翻俾人嘅，你就走去借，你啊真係傻啊！你而家即係覺得你困錢啊喺度。而家激親我媽，我媽連嗰啲彩禮錢都唔還翻俾佢啊！而家我哥啊變成咗黑名單啦，弊啊你我個真係嫂啊仲日日喺度嘈。咁依家你都打算係唔還㗎啦，即係死豬不怕開水燙。咁人哋都追上門啦，我只係攞嚟應急係咪叫死豬不怕開水燙啊？對成個唔識聽對國語。哦，我哋啊，我同我老公咧已經貸款還咗啦，係應急噶嘛。但係而家我家婆咧就有意見咯。正常人都有意見。你將你哋一間其實咧，你係攞翻你家婆嗰啲錢，供間屋嗰啲錢，供完間屋，你再貸翻出嚟，再俾翻你家婆。你話死唔死啊係？你家婆啲錢，唔係都係生緊你家婆錢。嚟嚟去去家婆個袋攞錢咯，咪係咯。咁都還得間屋寫我要加我個名咯。加你名都冇用㗎，你冇唔係發盲嘅話，你有冇讀書㗎？我有讀書㗎。咁你就算加你財產啦，係咪啊？加你嘅名上冇意義嘅，係婚前財產。就算你兩公婆離婚，你個崩都分唔到㗎，間屋。所以我而家我家婆咪唔同意咯。我哋係兩公婆噶嘛。你去普及下婚姻法，新嘅婚姻法，你睇睇先。咁啊，你話啦，嗰啲人我哋係兩公婆噶嘛，咁買咗都可以噶嘛，你可以問下直播間嗰啲人啦。你問問直播間啲人，你睇公平啊！你自己睇下啦。你自己睇下新嘅婚姻法之後咧，婚前財產加咗你嘅名上去，你都個崩分唔到㗎。只要我老公咧寫個同意書嘅話，咁咪得咯。乾脆叫你個老公轉贈俾你好過啦，寫個同意書。咪係咯。叫你老聽日星期一叫你老公去揾間第三方公司將佢贈與俾你，咁就係你嘅啦間屋，成間係你㗎，你家婆又分唔到，你老公又分唔到，永不追究咁樣咪得咯。俾咗你就係你㗎啦。嗱，你講得咁啱咁好嘅，佢又未死點贈與啊？我都諗唔到喎。唔一定要死先贈與㗎。咁啊，如果佢啊未死啊，點可以贈與㗎？你去諮詢下，揾間公證公司諮詢下就可以㗎啦。